開始咗，可以等下啲人入嚟嘅。Hello 下 Hello。精神而家見唔到嘅。你見到嘅應該。Hello。哦，好。出道2個月快樂！喂，2個月快樂！Hello。我哋係咪可以 share 個 live 佢哋啲 story 先？點樣 share？我睇到我自己。Hello。哇！嚟咯，我介紹。嚟啊 Hello，大家好，我哋係 Sports。 Yes。點解嘅點解？咩自我介紹啊？我都要介紹。我係 Sport 嘅隊長。我係 Sport 嘅卡牛牛，係 Sport 嘅 Bosco，我係 Gordon。Hello，我係 Dave。我係 Ian Hans。Hello，I am Mark。搞咩啊？我哋咩咁尷尬嘅？係咯，我哋交流要暖身。歡迎嚟到大世代。啊 comment。橫越大世代。我睇下牛牛。好，睇下你 comment 先。耶！2個月快樂。 iPhone 週2個月快樂。快樂。Hello。點解帶退貼？我呢個唔係退貼嚟㗎嘛。佢哋全部都話頭巾係推貼。退貼呢個似退貼啲係嘛？咦？發燒咩？去 Spotlight Fever 啦。 FIFA 緊。乜？但係其實我哋開個 live 之前咧，我哋有喺 IG 收集下大家啲問題。係。 Yes。今日係有少少想回答下大家想問我哋嘅嘢。冇錯。我哋今日除咗呢個 Q&A 之外，都好想幫即將要考 DSE 嘅咁多位中學生打氣。所以係啦，就係呢兩個，所以佢哋會陪你放心，同埋咁多位，所以就開始。Yes。我哋睇問題咯。嚟啊！好，第一條問題係成員出道咗2個月，有咩感受啊？有咩感受？逐個講。我啊，出道咗2個月，我就覺得其實係過得好快嘅，即係我哋之前第一首歌就出咗啦，依家都準備排緊，即係都有開始排緊第2首歌啦。第2首歌就好快會出啦，跟住就好開心，可以每次上到有得上台嘅機會，即係好似上次人愛堂咁，其實係真係好開心嘅，即係見到好多 fans 過嚟支持，係真係好開心嘅，所以希望遲啲會再見到大家。Yeah。 2個月嘅感受，好興奮啦，同埋覺得我哋7個嘅努力都係好似即係有機會俾大家見到咯，我哋有唔同嘅舞台可以上到啊咁，所以其實呢2個月嘅感受就係好感恩、好開心可以有大家。好，我嘅感受就係覺得好似做咗好多，即係做咗好多嘢，同埋有好多經驗咯。因為我哋由1月出道之後到而家都有唔同嘅表演啦，同埋我哋都有私底下有練我哋嘅新歌，同埋我哋有唔同嘅經驗，就可能要拍嘢或者我哋要上次人愛堂嗰個表演，所以就做咗好多嘢，同埋都試咗好多唔同新嘅嘢，同埋同大家都相處耐咗，就大家 friend 咗，所以都好感恩出道2個月。出道2個月有啲咩感受？我有一個目標仲未完成咯，就係仲未做到隊長咯。咩目標 OK， 我擔心你達成個目標啦。我唔係好想你達成。我認得其實出道2個月有咩感受？我覺得其實好開心咯，同埋時間過得好快，即係好似全部聲就2個月啦。因為其實到2個月嗰陣我自己都唔知，我係睇 IG 見到啲 fans 聽話終於2個月啦，好開心咁樣，我先知哇原來2個月都，因為其實喺中間呢段時間我哋都有去進修自己，即係跳下舞、學下唱歌咁樣咯，同埋我好似期間都有出好多唔同嘅 event 啦，咁都好開心，因為都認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同埋都俾其他人知道我哋有對 sport 喺度咁樣咯，咁係十分之開心啊！你哋覺得咧？我都覺得係，即係咧，因為我都係啲 fans 講我先知道2個月啦。咁咧，因為我覺得呢2個月過得好快，我哋發生咗好多嘢咧，都係要好似就
第一次經歷咁咯，即係好多嘢都係要慢慢發生緊，跟住之後不斷地調整啦，然後不斷有啲衝擊完之後再諗方法面對，然後再衝破，咁所以咧呢2個月對我嚟講係過得好快，同埋都好開心，即係 Spotlight 一路同我哋繼續行啦，咁就希望之後嘅每一個月都繼續行。Yes。Yeah，博麗。繼續發燒。8月發燒。Hi。 Dave。咁我講下出道感受啦，就係好開心，成日有機會見到大家，又可以表演俾大家睇，又可以跳舞，又可以唱歌，又可以唱跳，又可以拍 music 唱跳擔當。冇錯，即係我哋可以係咁見到大家，跟住有表演，我已經好開心啦。咁希望我哋可以帶更多作品俾大家啦，嚟緊。送出電話，中個電話。我做緊發俾你。 Hello，我係 Gordon。Hi，出道2個月啦。耶！恭喜晒超幫唔到你哋啫。恭喜晒 ！Two month two pop，恭喜晒！係呢2個月，我哋都一齊經歷咗好多嘢啦。我哋有第一次一齊出歌啦，係第一次一齊去表演啦，第一次一齊上啟德啦。咁就係其實我都好感恩，一路以嚟有咁多嘅機會，我哋可以7個人一齊去經歷。咁就希望嚟緊我哋可以繼續有更多唔同嘅工作機會，咁又同埋可以見多啲咁多位 Spotlight 啦。耶！也是。好，到我哋第2條問題啦，就係、我哋出道咗2個月，遇到最大嘅挑戰係咩？大家各自講下咯。我想講好啊，我減肥輕鬆啦，講真。我覺得最大嘅挑戰係，因為其實入咗呢一行先發現咧，原來都好多時候嘅工作都唔係好定時啊，所以即係有陣時會好早，有陣時會好夜啊。咁然後我本身又係一個瞓覺有啲困難嘅，即係我係成日失眠啦，所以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最大嘅挑戰。不過暫時都仲調整緊，仲接受到嘅。佢今日都挑戰失敗。挑戰失敗。今日挑戰失敗。我哋繼續努力，好冇？好，加油！加油！加油！我覺得最大嘅困難咧係説話方面咯，因為咧我自己講嘢唔係好叻啊，同埋唔係好勁，有時可能會撈唔到，真係好緊張嘅時候會撈唔到講咩。之後我發現我呢2個月其實係進步咗好多，即係好似突然間個腦轉得快咗，因為可能要答好多問題，即係可能記者朋友會問嘅時候要即刻答，即係唔好 dead air 咁樣就，因為我自己可能本身玩開嗰啲運動咧，都係會避免咗説話嘅，即係可能跳舞啊又唔會講嘢啊嘛，就可能即係 movement 多啲，即係我個身體嘅 movement 多啲，所以就會避開咗咯。即係但係去到即係入咗呢行同埋即係我哋有個 sport 之後咧，咁我哋就即係我自己係講多咗好多嘢，同埋同佢哋溝通又講多咗好多嘢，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開頭係困難，但係而家已經係唔係一個困難，反而係幾開心啊！因為我覺得即係好似抒發咗多啲自己嘅情緒出嚟。Yes，就係咁。Next，好。我覺得呢2個月可能最大嘅挑戰係，唔好意思，最大嘅挑戰係隊友我手突然間叫咗幾大力啊？唔係，可能係。我睇到我哋。可能我2個月最大嘅挑戰係作息同埋休息上面啦，因為我自己可能本身嘅人係，即係可能自己嘅時間安排比較自律少少咧，即係可能做 gym 啊，自己可能瞓覺嘅時間都係有啲，即係可能傾向早瞓啲咁樣嗰啲，但係可能入咗行之後就可能嗰個作息時間可能平時自己可能做運動嘅時間都唔同咗，但係我又覺得，因
個挑戰入面去到好大，因為自己轉咗另一啲時間做中意嘅嘢，所以我覺得都 OK。Yes。好，我哋不如問下一條問題。好。有啲咩想同出道前嘅自己講？哇！我想講就係因為我琴日睇翻咧，琴日3月25號咧，原來係我去全民造星6嘅 audition 嗰一日，之後咧我就見翻上年嘅自己，覺得好神奇，因為我記得嗰一年咧，上年嘅琴日係第一次即係去 audition 啦，然之後對於所有嘢都好新奇，之後我就算去嗰個 audition 交嗰隻 USB 我都覺得哇好緊張，但係咧而家回想翻咧就其實今年都真係經歷咗好多嘢，尤其是出咗道之後有好多唔同嘅機會，所以就想同出道前嘅自己講，就係要保持呢個初心，所以要繼續喺台上邊發光。Yeah。咁我都同 Bosco 一樣啦，我嗰陣時我都琴日喺個 TG 嗰度 send 咗我自己，即係1年前我參加造星，哇！我係成個星星咁，野人啊，黑色星星啦，仲要係攣毛頭啦。如果喺街度見到我，係一定認得出係自己嘅。但係嗰陣時我都係冇諗咁多嘢咯，即係參加成個造星嘅時候，其實我冇諗咁多會入咩團啊，我都係純粹好 enjoy 玩比賽咯。但係一直都做，即係去到依家做到自己由細到大都想做嘅嘢，其實係真係開心咯。即係唱歌跳舞表演係，即係由細到大都想做咯，所以我就想同嗰陣時嘅同學講，你得咗，你繼續加油，繼續加油，yes yes yes。我覺得1年前嘅我應該會係，我會想同佢講話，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啦，即係佢玩比賽前嗰陣同佢講一聲，我覺得佢會冇咁大壓力玩個比賽嗰陣，係啦，跟住就其他就我覺得唔使，我又覺得唔使講太多，即係話鼓勵但係點樣咯，因為我覺得佢都要經歷佢要經歷嘅嘢，跟住佢先會真係即係嗰個人咯，即係嗰個21歲嗰個。講得幾好。係，即係當然。跟住係啦，咁咧佢經歷完嗰啲嘢之後咧，佢就會自動會成。Sorry， 係，多謝。不過我覺得咧，其實有時好搞笑，我覺得即係啲人唔係打佢，唔好意思，但係佢打我，唔係啊，即係咧啲人咪話成日如果你可以翻轉頭，你要改變啲咩？我覺得呢樣嘢好搞笑，因為其實你諗深一層，你唔應該改變啲咩，因為如果你改變咗，你就唔會有你而家嘅嘢。係，即係你唔會識咯。即係譬如我如果呢下我冇跌低，我就唔識。之後點樣去？可能之後先會跌。係啊，咁其實係遲咗。我講得幾好喎，應該改變。多謝。考慮下俾我做咗未？考慮下。唔係定係而家轉啊？轉個位。呢個 live 轉考慮下。交住個 live 轉先。好啊，不如做一次。Hello，大家好，我係 Marcus，我係 Sparky 隊長。暫定1小時。好，我哋下一題啦，就係出道2個月快樂。想知如果要用一隻動物形容自己係咩動物？ Huskies。我記得我哋之前咧有玩過一個動物嘅心理測驗，就係我哋大家都有幻想過自己係想做咩動物，所以我覺得可以講翻出嚟。我係咩？我係咪我唔記得咗咯？好似係幻想喺度啊！心裏邊係咩動物？狼。佢係一個定狐狸啊好奸嘅嗰個。狐狸啊，狐狸、貓同埋狼。豹，我記得有豹。我記得我係有講想做樹熊，同埋做呢個小熊，同埋呢個小熊貓。我係呢個係咯，樹熊同埋小熊貓。小熊貓。我唔記得我係咩喎，我自己有大象咯，有大象係有鷹啊，有鷹同大象，仲有一個好似係獅子啊，好似係，但我唔記得咗次序係咩啦。我真係唔知喎，似咩啊？星星你扮荷里？荷里。你哋有冇睇？我咧，我動物我記得有麻雀。斑馬，你有斑馬？斑馬嚟我有斑馬啦，跟住之後咧有麻雀，同埋好似係狗仔。係。我雀少少。
獅子，我記得有狗啊，係啊！你好似第一隻就係狗同埋馬騮喎，好似我記得。啊，係馬騮。爭一個。我嗰個冇做喎，哈利好似係，但係你而家諗咯，你諗我而家諗緊，我會揀炮咯，我揀炮、獅子、炮、獅子同埋哇！你揀晒成個動物園。係咩？獅子揀3隻啊嘛，係咩我揀3隻炮。係你揀3隻。唔係佢嗰個遊獅戲子、炮同埋可能狗咯，因為我幾中意狗。我有養2隻狗養都到嘅。如果答明都冇嘅就pancake 同 popcorn。啊，OK。好，下一條問題。992係點做啊？波球話每人 B1 每人都有一句話一聽，有一句説話一聽就好嬲，好有火，更加想努力，會努力鞭策自己。我哋有冇一句係，即係我哋每一句係講完之後會即刻好着火。 B1 記得喂，快啲翻嚟練嘢啦！係咪嗰啲B1係中性嗰啲？一講完就着啲即係有時跳得好差嘅跳舞，之後話其實呢啲係為咗你哋咯，即係為咗你自己咯，唔係即係其他人。有冇啊？大家有冇啲？講嘢有挑戰啦。我哋嗰時係係咩？一句説話好想鞭策自己啊！你哋有冇用力跳啊？每次你哋有 fat out 啊？係有冇 fat out？我記得有幾次，每次經濟起嘅時候就會問我：你有冇認真跳？係啊，每次好俾心機跳嘅時候，你哋有 fat out 㗎？我會最認真。你哋咁樣上台唔得喎！你諗你咁樣就上台，一聽到呢啲就識得離好晒大譜啊咩啊？唔係一塌糊塗啊！呢個 dance break 係。我哋有次去拍嘢嘅時候，我哋個個以為自己已經學盡晒力，點知跳完收到嘅 comment 係一塌糊塗。一塌糊塗。好，我哋到下一條問題啦。 OK。恕我直言問一下，你哋最想代言係咩類型嘅牌子或者咩嘅產品？哦，逐個講啊！大家出咗到之後有冇諗法？梗係有啦。隊長，嗯。冇 overdrive 啦。夠啦，星星。何利啊？夠啦夠啦啫。代言啲咩？花又想代言啲，講多啲衫喎。喂，你靜啦，多啲斯文啲嘅衫咯。因為我覺得我都可以試下啲斯文啲嘅，因為我成日出啲衫都係可能即係出街 casual 啲嘅，係咯，可能文青少少都幾好啊，即係戴眼鏡啊，就覺得幾好。其實佢幾襯嘅喎，你有幾多 pose 唔係嗰啲戴眼鏡之後？係啊 QQ 係啊，做好多斯文嘅衫。係啊，我都可以試多啲斯文。幾 Q 喎！好，牛牛。我可能係呢個靚仔咯。係啊，好似護膚 BTS 品啦，防彈護膚 TV 品嘅 product 啦，同埋可能美妝。哦。美妝嘅 product 都想要。其實我自己最近有一個新嘅一個小興趣啦，叫做就係睇緊人哋行 catwalk，所以我對服裝其實都有啲興趣。所以我因為琴日個 event 加埋，我去咗琴日個 event 咧，着咗嗰套衫之後，覺得自己好似行 catwalk 都有型啲，所以我最近對呢個 fashion 啲嘢都有啲興趣。我中意琴日唔笑啦。 Support。係啊，成個 model 咁。係。我自己比較想代言嘅就係一啲食物，即係餐廳。因為我其實我自己好中意食嘢，所以咧好想代言一啲餐廳，係做個 food boy。你已經係啦。我係 food boy。你係 food boy 1號，我係 food boy 2號，食物男孩。你都好中意食嘢嘅喎，你都係都冇錯㗎啦。咁你係咪都想代言餐廳啊？我想代言啲關於咖啡嘅嘢啦。呢個係我咖啡知識，咖啡其中一個想許願嘅嘢。只係提供咖啡知識。香水啊，我想代言香水。其實可能大家唔知，但係其實我屋企有好多支香水。代言鬧鐘啊嘛。都冇用嘅。我都講下，我都係因為我平時都幾中意襯衫啦，咁我都希望有啲服裝上嘅代言啦，咁或者係一啲美妝上面嘅代言啦，
同埋我中意彈吉他，咁希望有啲音樂器材上面啊、吉他嘅方面都可以有得代言啦。咁同埋我都中意食嘢啦，咁希望大家食都可以大包圍咁樣，全部都會。我好中意食嗰啲健康餐。健康餐，我希望同埋我做 gym 咪希望大包圍所有各大嘅呢個衣食住行都揾咗啦，全部揾我啦，冇錯啦，係啊，住都幾好。我想做嗰啲，我都係想做A B C。我想做嗰啲服裝啊，都係，但係可能再加埋我都想做一啲食物嘅代言咯，即係好似戒指啊、手錶啊、頸鏈啊嗰啲代言啊，跟住可能嗰啲一啲喇叭嘅代言啊，即係嗰啲鼓嗰啲 speaker 啊，嗰啲音響啊，sorry 係啦，跟住嗰啲我見人哋有得代言嗰啲保險嚇。保險商，唔係保險代言，保險廣告咧，唔係你嘅保險廣告咧咪會我都係啊，跳降落傘啊，點樣跳海嗰啲咧，即係嗰啲代言啦。我好中意入車啊，我喺銀行都可以揾得到。翻事嘅，翻事。啲人話全香港俾晒你代言好喎。好啊，好啊，我就唔介意嘅。我係 share 下 share。嘅代言，我覺得咧識水就可能啲運動咯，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運動嘅，運動鞋啊、運動衫啊，同埋我有時行街好中意睇嗰啲嗰啲店出邊咪有啲平面嗰啲，係咪叫平面？總之嗰啲 model 啦，即係我就好想做嗰啲 model，即係着嗰啲衫型嘅，唔係嗰個。白色嗰個企喺度嗰啲相啊，即係我想做一個 model 型嗰啲相，你明唔明啊？我明啊，我明喎，你明啊？就係咁咯。下一題。好，呢條好得意。To all，將來生小朋友想生仔。哇！我哋而家進入咗一個解決咗。大家係咪有想生兒育女嘅計劃？咦？問下你講下先啦，boss。我哋問下大哥先，年紀最接近。係啦，我哋今年幾差唔多大家落室嗰啲佢差唔多㗎啦。啊！我係冇 preference 嘅。即係仔仔女女都得。即係生佢中後女都得。唔係佢話佢打籃球㗎，球隊算生 sport 出嚟。我啊就落咗啲，我想男仔咯，我覺得可以同嗰個小朋友玩，嗰個小朋友，好似係同嗰個男仔一齊玩咯，即係對唔住啊，男仔你個仔嚟嘅。我個男仔可以同佢一齊玩咯，即係你可以請教佢個你個仔。黎仔嗰個黎仔心。同個黎仔心玩咯，玩得好開心咯！我同佢周圍跑，跟住就係咁縱壞佢。小黎，縱壞。因為我好錫佢。我會想生女嘅，其實係因為我其實好細個已經想有個阿妹嘅，係啊，我就係覺得我覺得有個阿妹好似去 take care 嘅人咁樣。唔係你都可以 take care 我。但我唔係好想嘅，但係我嗰陣時咧，我嗰陣時咧，我去到最尾啦，5歲6歲咧，我都仲問緊我媽咪，有個妹有機會咁樣，跟住之後再大就冇啦，我知道。咁所以我如果有得生咧，我應該會想生女去照顧啦，可能。同埋我知道我自己，即係我爸阿媽有2個仔啊嘛。咁所以我就知道咧，仔係好頂心撐咯。咁所以我覺得生女應該會冇咁嘔血嘅，可能我覺得一仔一女幾開心咯。即係我覺得阿哥阿妹或者家姐細佬，因為我自己係有個家姐啊嘛。咁我覺得我哋又唔會真係爭嘢，因為始終我中意我就買男仔嘢，佢又買女仔嘢，咁唔爭。同埋如果真係好 friend 嘅話，其實都幾好。即係會避免咗一啲爭執，我覺得。聽講你想生足球隊喎？我係希望
好冇？好。唔係，因為我覺得咧，其實都唔係淨係考慮我啊嘛，都要考慮嚟緊個係啦你個老婆係啊，所以都係，可能到時佢唔想生，咁都唔會逼佢生。冇錯。好，我哋下一條。好，下一題。skip 嗰度。好啊，好啊。有冇中意邊個 K-pop idol？邊個啊 BTS 一定係 BTS 㗎啦。 ？Swim Swim。喂，仲擺俾人 ban 啊！再唱多幾句俾人 ban。唔會嘅喎。我最好我唱完俾佢哋發現。就係 BTS 啦。踢佢哋。其實我發現我哋好多都係中意 BTS。係啊，正確，我最中意正確。我哋7個都係中意 BTS。Jungkook。即係前跟嘅話， Swim Swim。乜啊？好，我哋下一條就係。我未講。哦。我中意 A Pink，雖然大家都知。誒，邊個嗰個？我中意 ITZY。我中意 ITZY，所以我都好想睇演唱會。我要。好想睇演唱會。我中意 The Seventeen 嘅金賽要石。你自己講一次。你講一次係啊，大佬幫我講咗啦。你咪大佬咯。我呢個大佬。我唔係啊。下一題就係幾時會有呢個 school tour，同埋我哋幾時有我哋 sport 嘅團綜？幾時啊隊長？幾時啊？哇！大家我飲啖水先啊。團綜咧，我哋就嚟緊就開始會開拍㗎啦，就應該會喺7月嘅時候就會出㗎啦。呢個團綜大家可以期待下。而 school tour 咧就暫時會喺6月左右咧就會開始有 school tour 啦，大家要記得期待去其他學校。同埋我哋會有新歌啊，你哋到時就要記得聽啦。Yeah。我哋有就係下一條就係幾時有下一首歌？哇！或者我哋可以介紹下你哋不久嘅將來少少嘅劇透，一年少首。少。情歌咯，少少情歌咯。好慢歌又唔算好情我覺得其實係開心嘅，即係因為今次係我第一次挑戰 rap。哦。係。我覺得我其實我啲 boss 個 part 都唔錯。唔係真係我真係喎。不過我啱啱佢唱完咧，我係咁幫佢抹咗喺個咪度。係啊，我噴到即係錄音室支咪都係我啲。即係歌隊今次變 boss 啊，rap。 Bosco 個飆高音咧，哇！黐線，你真係好似坐過山車咁樣。真係唔係坐過山車。有啊呢個。有嘅。同埋我哋今次係比較少可，即係我哋真係試完成首歌，跟住我哋係基本上冇流汗，即係企喺度差唔多全場都企喺度。係咯，即係同埋因為要挑戰一樣嘢啦，即係尤其是我哋平時好想笑啦，但係呢首歌真係唔可以笑，有少少一笑就唔係嗰個 feel 咯，咯。係一笑就唔對 feel，少內心。同埋我哋7個人都帶舞唱㗎嘛。係啊，但係冇唱。有冇係大過嗰個成個身㗎？係超級大。講太多啦，唔該。講晒。下一題。好，下一題。下一題，嚟緊呢一個月 sport 會有啲咩活動見到 sport，sorry， 嚟緊呢1-2個月有冇咩活動可以見到我哋？大家如果有考 DSE 嘅話，有機會喺考場度見到 Alvin。係啊，冇錯，有機會。有機會啫。同埋嚟緊4月份我都聽講我哋會有啲表演同埋有啲活動會出現，所以就冇錯，大家密切留意。有㗎，我哋有得見㗎，大家有放心。有得嘢，可能喺考場見到我哋接佢哋就。未必。佢哋副隊長唔係好想唔係，我會接。你認真下不過。知道。好，之後咧，我哋睇翻前面嗰啲問題先。對每位成員嘅 first impression。哇！我哋講少少咯，我哋。少少講咯。我哋試下用形容詞，即係一個形容詞嚟。一個形容詞好精準喎咁樣。好精準啊！就你先啦。即係講晒聽講晒全部。你可以，不如我哋咁樣傳咯，即係你剪一個就傳一個。即係點啊？我真係講即係你揀一個。我揀你啊！騎咯，奇怪。我唔可以用膚淺。你鼻涕都流晒出嚟。係啊。扮 Q， 佢扮 Q，但係先我擤咗鼻涕先，擤咗鼻涕先公審。喂，呢個唔係公審大會喎，呢個係 first impression 喎。Bosco 講先咯。呢件事。
講 Alvin 咯。我嚟啊，講我啊！見到 Alvin 啊，係呢個3、2、1係呢個沉靜。沉靜。因為我開始你係內向少少。我見到 Alvin 嗰時係 Form 3嗰年，嗰時佢仲未進化嘅 Alvin，係未進化。嗰時嘅 Alvin 係唔講嘢嘅，所以係好靜，冇錯。好，到你揀。我講翻 Bosco 咯。好。咁咪全部。 Bosco 嚟講咧，佢有啲高冷 feel 嘅，哦，即係有啲唔係好敢接觸佢，即係有種咁嘅感覺。但係識咗佢之後都係，即係成日要，佢成日會恰人㗎，所以大家都小心啲。好。唔講唔得啦。好，俾翻個波，你揀第二個唔好揀。咁 Marcus 咯。我要講佢 first impression。即係我再講啊。如果未講，你講咗。就講你。我做咩打係咪啊？唔係啊，其實每一個人講一個嘛，係嘛？揀啦，每人講一個。咁你唔使揀啦，揀咗。即係你完咗啦。即係你揀。咁我揀佢咯。靚仔咯。佢自己俾錢。唔係佢都串嘅，我覺得。哦。你用我要脆咯。即係佢嗰陣我見佢嗰陣個髮尾好長啊嘛，即係揸住件黑黑嘢咁樣。我冇啊！我冇懶。麻麻地。食串咯，我覺得佢串咯，但係其實佢又唔係好串，即係識咗佢有幾分嘅，所以有個反差幾 Q。哇！好多形容詞喎。好，到你。你揀一個人傳個波。可以咪剩翻你兩個？三個。我鐵三我未講啊嘛。係我三個。你講佢講你。慳士咯，慳士啊！我覺得慳士一開始係都小高冷，佢一開始係有少少唔好想同你講嘢咁樣有啲 feel 嘅，即係我唔知你有 get 咯，有 get 兩個字。你 get 啊？你有 get 喎。我都冇同你。唔係因為嗰陣時，我應該就係排前傳嗰陣時第一次見嘅。係。之後同埋你嗰陣時好似病病地。係，即係我冇講嘢。係啊，之後你就坐喺度唔講嘢，之後但係咧叫你出去跳，你又勁 fat 咁跳。跳完之後。係啊，跳完之後即刻食飯。好似有啲高冷啊呢個。係就係咁咯，但係 OK 嘅，而家唔係㗎啦。好，你又知？係我估咯。牛牛，依係咪到我啊？你講牛牛。我講牛牛，我講過牛牛啦。我記得咧，第一次咧就係我哋30個人揀咗去拍 MV 要，唔係啊，唔係30個。我哋講個形容詞啦，你講個形容詞。個形容詞就係嗰陣時咧有30個人啦，形容詞。咁咧就揀咗去拍 MV 要面對面跳。咁咧我就要咁啱面對住牛牛啦。然後咧嗰陣時我就覺得佢好 Q 嘅，即係第一個印象就係覺得佢好 Q，因為佢就係咁話，我跳唔到啊，我望住你跳唔到啊，跳唔到啊。之後咧我就不斷因為佢跳唔到，我特登啤住佢咁。好 last step 係啦，我就想睇下呢個人點樣跳唔到法。跟住之後咧，佢哋真係跳唔到，搞到我 last 跟住 last step 啦，所以我就覺得我對佢第一印象應該係覺得佢就係好直率嘅一個人咯，感覺係好直率。直率可愛，直率就係多謝你呢1分鐘嘅直率。有前文後理。 OK，我係哥頓係天真爛漫少女，真係唔係講笑。因為嗰陣時已經見到你嘅，你笑得好開放。我見你嘅時候，係啊，係練舞咯。真係㗎。我記得第一次我對你記得係你喺呢個我哋嗰個排舞室，網舞排舞室。OK，好啊。就係天真爛漫、開朗嘅人咯，係。好，咁我哋問下一題。我哋仲有啲咩題目咧？喂，你哋揀條不如。Bosco，我見到我嘅名，我見到有個 Bosco 嘅小貼就想睇 Bosco 扮多次所有人。即係我要做翻前日你哋嗰個 reels 嗰個。係咪啊？我去扮啲。你揀一個扮啦。扮啲個。扮你一半身。我哋可以扮啲 update 啲嘅。扮啲 update。佢而家其實冇乜點反扮。雲端上。俾我諗下佢唔識扮啊。下題啦。
呢個為什麼你們要蝦哥特？喂，我都想知喎。冇啊，就係好笑啊！其實我冇蝦過，其實我哋都冇蝦過，你我哋真係冇蝦過。點解嘅？你講真啊？我覺得呢排其實我哋大家都我哋俾人蝦嘅情況，大家差唔多。係啊而家相伯仲拉翻 average 咗啦，大係啊，家。我覺得我個呢個都幾我開始變咗，除咗俾你蝦之後，我都開始俾埋其他人蝦，唔知點解。即係邊個？例如我啲經理人啊，或者喂哦，或者其他人咁樣咯。哦係咯。有怨言啦。呢個你係慘中意咩？唔係，不過我 OK，我講先。講下點樣調整心態啊？最後。好，我哋講下啲 DSE 嘅題目。係喎，我哋可以講下 DSE 啲嘢。呢條係咩？開始之後點樣調整？心態差到最後。其實我記得嗰陣時咧，我考試啦，我嗰陣時考試咧我就係 delete 咗個 ID 咯，嗰陣時係啦。但係咧，其實我係冇乜用意，純粹識水嗰下，即係我冇特別話好想考好嘅試，我純粹覺得因為你成世只係考一次呢個試啦，咁所以如果我唔做啲儀式感咧，我就覺得自己好似唔係好對得住呢個試嘅感覺啦。咁咧，我嗰陣時就喺屋企3個月冇出門口。唔係，我唯一出去就係去講笑，我記得中間去咗洗牙，唔係去咗洗牙，洗牙。Brother TMI。跟住咧，我中間就係嗰段時間開始咗咧，你就會開始自己去咗一個無人之境，因為你自己喺屋企啦。然後咧，我每日嘅 social 嘅方法咧就係自己拍片同自己講嘢咯。有啲有啲。係啊，就好似嗰啲人你就會覺得咧，溫書方法嚟㗎。唔係你就會淨係你選擇對住嗰個電話望自己嘅樣，定係選擇對住本書？啲外星人，你有冇睇到嗰條歌？有啊，可唔可以 share？遲啲咧有機會一定會分享俾你。我睇你不過唔係喎，但係聽講你好似唔係考 DSE。考 IB 嘅，但係都係咁嘅啫，都係考試，唔係考科舉其實。考科我記得我嗰時考就係點樣調整個心態啊，我就會同自己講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即係我唔想將呢個 DSE 諗得好複雜，或者我哋好俾心機，自己有努力温咗書就好努力做一件事就完啦，就唔好諗太諗個結果，即係唔好太 focus 喺個成績度。我哋呢件事盡咗力，同埋大家有俾心機就好做緊，所以就呢個係一個好好調整嘅心理嘅方法，我自己俾自己。知道 Bosco，我哋會努力㗎。所以就係努力就 O K 嘅啦，所以冇俾咁大壓力。我同 Marcus 會努力。冇錯冇錯冇錯。我哋會唔會可以講啲打氣説話俾咁多位 DSE 嘅？問你，我想呢個話最擅長嘅科目係咩？冇人有。我講點調整心態，我想講另一個。好。可以 go back 一下，突然間。我嗰時就係聽自己聽自己中意嗰個偶像嘅音樂。我攞嚟做我嘅減壓嘅工具，就可能你偶像係咪 sport 啊？梗係唔係啊？個小未休，嗰時都未休。咁而家有咪可以聽咗？係啦，你解下會唔會你哋可以 spotlight 啊？會一定會。咁當時我就係聽 BTS 嘅，哦。咁我就可能聽做卷做到攰嘅時候就會聽呢啲歌，去幫自己舒減壓。咦，你哋中學係揀咩科？我係揀 Econ 同埋中史。哦，我係讀 VA 㗎。我都係讀 VA 㗎。我唔知你畫畫咁靚啦。係唔怪之兩個畫都冇齊。咁我哋有你哋擅長嘅科目係小息。放 lunch。放 lunch。最擅長嘅放學。我知你哋都係啊。體育堂。最擅長嘅科目：小息、放學同埋休息，同埋代課。週會最中意上堂。收得食成開會。跳波遲到。我哋最擅長嘅科目 VA 嗰條咯。因為我自己本身中意畫畫，同埋好會放鬆到咯。如果有揀 VA 嘅人，因為同其他科唔同，你係有成幾個鐘可以俾你就咁喺度畫，唔使諗咁多嘢，係會即係減到壓。我自己係覺得。
所以我好中意 VA。你好似喺自己一個空間度，唔使諗咁多嘢。即係有啲喘息咁樣。好。我哋有條好正經嘅問題。如果 DSE 成績唔錯，係咪要繼續學業讀埋大學先，定係正式工作？我覺得睇你自己。真係喎，睇你想睇你自己。有啲咩目標喎？因為我覺得你嘅成績好唔代表，即係好多人其實佢可能佢成績好，但係咁佢可能都想休息下先，即係可能你想 gap 一年唔得，或者係啦，翻工先完咗讀。其實我個 scenario 好似，因為我都係 scenario 完咗 DSE 之後咧，就玩造星，所以其實我自己都係我而家 gap 咗一年大學，所以我都係而家係投入呢個社會大學之中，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咯。社會大學。因為我覺得唔一定係讀大學先會學到好多嘢，其實我而家做緊嘅工作同埋即係而家做緊嘅都係不斷喺生活中學到好多唔同嘅嘢，所以都係睇下大家想體驗定係想繼續讀大學咯。Yes，但你都要加油考試。係。 DSE 加油！加油！盡力考。盡力考 Yes，盡力。喂，我哋不如睇下而家呢個 IG comment 佢有啲咩問題。最緊要自己中意 ，of course。一齊俾心，一定係。第一個我叫 Chichi Boom。一齊俾心。哇，好多問題喎呢度。我哋俾咗心心先啦，我哋。3、2、1。3，快啲 cap 啊大家！3、2、1。我依家心叫黎智深。好，下條問題。喂，有個 comment 話你哋可唔可以講土味情話？可以啊。喂，你唔好劇透。冇劇透喎。唔係，即係我意思，我提醒你。我都冇講。你講啊！你講一講。走埋音添。唔講。佢唔想講到走音喎。唔講。今日唔講啊！咁多可以今日唔我講。大家評波評判。喂。 3、2、1表演有咩感受？哦，3、2、1。哦，個台好正，好大啊個台真係，我好中意嗰個 feel。其實 T 台嘅感覺真係好有 feel。我哋講下，我哋喺3、2、1，我哋跳 spotlight 嘅感受。其實好有想講咧，你講咩？好有 feel 嘅。我係講，我覺得我喺3、2、1裏邊跳 spotlight 係我哋大家嘅 energy 係最大嘅，好高，而唔係都上亞洲呢個，亦都唔係呢個。啱明明跳得幾好啊一下。喂，俾你先。所以係咯，我哋覺得我哋嗰時嘅 spotlight mind blow 俾你啲小香港啊！啲 energy 係最好嘅一次，所以希望大家嗰日睇得開心。好開心啊！我想講咧係3、2、1嗰台咧，我覺得係好開心咯，因為係我第一次。多謝你，個台好開心啊！好開心。唔係我好開心啊！係咪好好笑啊？唔係你繼續講。你又講，我俾你講。講笑啫，玩下啫。我係覺得真係好開心，因為我係第一次上咁大個台表演啦，即係跳舞，同埋我自己覺得嗰個表演咧係即係比較長啊，因為一開頭我覺得係有少少挑戰性嘅，但係其實咧好開心咯，即係同埋唔係即係成個氣氛好有 feel 啊，就咁咯。好，唔好喊，唔好喊。有個出道之後收過最難忘嘅禮物。其實因為我覺得我哋出咗道之後都收咗好多，即係好多 spot 都會俾我哋好多禮物啦，同埋大家都會好多寫好多信俾我哋，所以我咧每一封信都會好仔細睇，所以都好感恩你哋，即係無論係寄俾公司定係直接親手俾我哋嘅信，我都會每一封都好細心咁睇，所以都每嘢都好想出嚟收禮物。係，所以都好感恩大家好錫我哋7個，多謝。多謝。Yes。好。好。3、2、1個 opening 好正，係啊，其實6分鐘對我哋嚟講好大挑戰。係啊。
因為我哋開頭聽咗個 Medley 之後咧，就係好多首經典嘅金曲啦，同埋我哋係連隻舞都係跟翻原版，係啊，所以都有彩蛋。同埋我覺得佢6分鐘，但係佢好多位都有啲空白位俾我哋去玩，係即係 interact 係啊，係咪先？聽日有得睇係嘛？哦，好似係哦係啊電視嗰度係啊，大家記住去重溫我哋3日嘅表8點半，聽日8點半。演。係，Oh sorry，有得睇我哋。Medley 排咗幾個？温書秘技有冇人可以講我 Mandy 我哋排咗都，我哋應該有2個禮拜到時間準備，咁所以7分鐘咪差唔多其實個表演。都但係我哋但係好開心。即係對於我嚟講啦，特別係我呢啲跳舞奇才，即係我係覺得哇好新奇啊！即係一嚟要跳咁多隻舞啦，連續，同埋即係要記 step 咯，都係記。但係我覺得大家消化得幾好呢個舞台，即係大家都幾多謝你。即係大家個士氣幾好啊！我覺得，同埋我覺得幾 enjoy 到個舞台啊！我哋即係後尾都玩開咗。我覺得我哋一上到個台咧，除咗頭1、2次試之外咧，之後都已經好我上咗個台咧，已經基本上。我哋已經係玩咁滯。我哋將可以錯嘅嘢 rehearsal 錯晒啦。係啊，再錯，跟住所以上台嘅時候，我再覺得創新高，好 enjoy。我好中意跳 power power 嗰段，即係大家對住喺係啊。個哦，吊住面嗰個，我都中意。同埋會着邊個？我中意我嗌完會着飛牌嗰個 1 2 3 go，跟住之後咧，你哋已經跑到去好遠之後，我要死追。我想講咧係跑唔切翻去爭啲。我係9秒9，我用短跑速度跑到去。你喺嗰度玩咁耐，你喺個西台度。好玩咪玩啊！等你咁耐係咁跑。我哋會唔會咧幫下佢哋提供一啲温書嘅秘技？你有冇？必殺技，你嗰啲極端。我唔識嘅。變咗 IG 我3個月講過啦，我講過俾 Husky 聽啦，但係我唔知有冇用啊。即係其實基本上咧，我就係覺得文科啦，啲題目咧佢未填一啲長嘅答案嘅。咁如果佢10行咧，基本上你吹水吹8至9行，你點都有啲分嘅。未必嘅喎。你睇你點？ irrelevant，全部都 irrelevant。唔可會咁樣，但唔係喎，但係你明唔明？即係嗰份卷，佢係一個文科嘅人，佢係一個文科嘅人改卷，佢好注重個美觀咯。即係你呢份卷10行，你填到8、9行，咁個內容都重要嘅。學霸講係咪啊？學霸。我覺得，因為我唔係讀文科嘅，但係我都有讀中文啦，所以我覺得呢個我都有讀書喎。我都少少合理嘅，我都少少合理嘅。我記得咧嗰時候考中試咧，有啲老師會教我咧，即係板字啦、中文咁樣啦，然之後咧就預先劃定2行先，跟住咧等咧啲字又好細隻，咁咧可以寫到幾版。即係點啊？即係你當但呢一版紙我哋會寫中間呢一段仔咯。即係 keep 住寫，咁就可以寫好多頁咁樣，睇落去就好似睇落去好似好工整。係啊，睇落去就好似好多咁樣，就亞字數咯。但係冇死背嗰啲嘢真係死背，即係例如中試咧，冇乜方法，除咗即係點好難撞彩嘅啦嘛。係啊，呢背2000幾年改寫歷史啊你撞中嗰一年喎，2000幾年裏邊。係啊，最未計公元前嗰啲都未計喎，馬騮時期嗰啲咧。馬騮時期，馬克思。有冇人讀 Joga M1 啊？我讀 Joga 啦。我讀 M0。即係咩？即係 Math，即係 core。即係 Five core。好笑。翻學嗰啲加油，而家記住。係喎，你哋今日放學喎，係今次唔加油！係，聽日放假啦。放假 Happy Friday。 Spotlight 放假。Spotlight 放假。Spotlight Friday。我哋可唔可以全部人做個皇冠手勢？即係嗰個女王做。好。人流上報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Spot and Marcus Yeah Happy birthday to you 各位，呢個蛋糕係嗰個人親手整㗎。俾啲掌聲我哋嘅 Gordon Ramsay。Gordon Ramsay。佢係咪 high protein 啊？Gordon Ramsay。
我啲力威。同埋呢個蛋糕先係有你嘅。咁呢兩支蠟燭咧，其實就係代表我哋 sport 2個月啦，同埋 Marcus 嘅生日。全體成人，全體成人18歲。我哋影張相，3、2、1。我哋拍片片啊！呢個影咗相，3、2、1。影相呢度，影相呢度啊1、2、3，1、2、3，未得冇喐冇喐，好香喎！香個蛋糕。一下就冇喐，1、2、3，OK。咁 Marcus 吹啦，我哋俾望內吹。嚟咯，3、2，呢個波。我哋整啊！咁咩味啊？係咩味嚟？介紹個名，呢個叫做好味。黑芝麻朱古力芝芝麻芝士蛋糕。芝麻，末日芝麻。但好大個蛋糕喎，你咪琴晚整太夜，所以今日你係咪有食過嗰陣其他甜品？哦，我哋食過一個係朱古力麻薯包住嗰個。冇食過裏邊嗰個係咩啊？而家咪整咯。開心果裏邊包住開心果嘅醬加一啲唔知。即係杜杜拜朱古力。哦，杜拜朱古力簡稱。好食。多謝你解釋。雖然我驚你哋幻呢想唔到。個係我第一次整嘅，希望佢好食咯。哇！呢個味道。我哋落重手都你唔好食啊！好，咁我哋繼續傾偈定係食蛋糕咧？我哋一人一啖先啦，我哋為咗佢哋食先不如好啊。未有餐具，你傾住先。你有餐具用手㗎？執佢睇唔喂，呢個蛋糕真係要食喎，唔好掟。唔好掟喎。我識其實幾。我見到係我中意嘅嗰啲餅底啊，好中意食呢啲有餅底嘅蛋糕啊。喺度索。有加底即係用呢有加底，有啲加底喎。你班荷嚟㗎？我扮識嘢。蛋糕，蛋糕，整咩？蛋糕，蛋糕，蛋糕，蛋糕。唔係先係咁樣㗎頭。蛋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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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蛋糕。耶！哥頓識整好多嘢啊！哥頓咁過分嘅。咁過分嘅。好得閒。我哋好得。喂，唔好意思。為我哋啊，我哋要為 Spotlight。耶！有啲咩？直接咬。好。Yeah，thank you，yeah。喂，應該會有人想知啲。你為個 first bite 你講啊！你講啊！你講啊！ Hans 中意咩類型嘅女仔？你講啊！我中意嘅類型嘅女仔咧，就係好似我咁嘅。我幫你諗多一集我哋嘅先啊。我為啊。我想聽下，咁你覺得你中唔中啊？聽下你。定係你哋自己個北京啊？我覺得咧，我中意啲有氣質嘅女仔啦。我諗住同你講，諗住話係中意 husky。咁當然都中意啦，但係咧，即係我覺得我中意你快啲個位，個位。一齊啦。我呢個 foot 我聽緊，我聽緊。即係我覺得，如果一班人裏邊嘅氣質望到佢咧，佢哋好似餵緊你已經，我唔使講。我聽緊嘅，我聽緊嘅。逐個嚟餵一下。其實要切嘅，因為佢中間應該係流心。仲要留心。切唔切啊 Spotlight 2週年，2個月生日快樂。好啦，到哥頓位啦。誒，試過。Spotlight。太遠啦，哥頓。近啲啊！個人近啲試下。係啦，唉。 Spotlight 2個月快樂，同埋 Marcus 生日快樂。OK。你擺翻中間先。隊長位。Bosco 搞到。食嘢啊！咁我食。食嘢啦，唔食。 Bosco 係咁㗎。小心盞燈啊！飽啦，我食。食幾多嚿啊，大佬三單藍燈。 OK。熱啊熱啊！嚇凍到。小牛。啊！呢個係咩味？黑芝麻朱古力。包啲黑芝士蛋糕加俾佢。日希過嚟，請 Spotlight 食蛋糕。啱。Hello。食蛋糕啦。啊！我自己食，拜拜。Marcus 咧，喂飲咩啊？哇！
食得太開心，佢唔俾。哎呀！我咧，公要飲水。中間嗰啲應該腍啲㗎。哇，好好食喎，其實。其實係咪擺落去呢度？呢條喎。啱你正宗啲一個人，係啦。啊嗱個蛋糕就遮咗你啦，而家。啊！ OK。係啊。有冇 feel？好食喎。冇人理啦 Spotlight 食完蛋糕就冇人理過佢哋嘅，佢哋繼續喺度。直播要改名。我減咗糖因為。我仲未講完。食播。擺下你講名先。我未講完，我中意咩女仔幫我。係喎。我想知你講。Cosby 啊嘛。未抹咗。哇！呢個流心喎。流心。中間嗰啲。我為大家飲水啊！冇雲。我哋快啲食完唞翻低先。因為我有問題要問你哋。問我哋。好食得太過。我怕。你係咪叫咩咁？唔係啊，俾幾多分？我俾100分。係咪加嗰啲？係俾幾多分㗎？哦。哦，我俾150分。逐個講。幾多分滿分？10分滿分。11分。我講先。問咗 Bosco 先。有進步空間咯。10分滿分，你俾我問完先得唔得啊？好喎。 10分滿分，你俾幾多分？我覺得有進步空間，所以我俾99.5咯。9.5啊 ，sorry。OK， 9.5 OK。10分滿分俾99.5。10分滿分，你俾幾多分？呢個一定要10分，冇得唔俾10分。咁我咪冇得進步。你咁樣搭住佢膊頭，佢只能夠講10分。好啦，10分啦。 feel 到個拳頭嘅力量啦已經。不過都好味嘅，都好味嘅，真係。好，10分滿分俾幾多分5分，5分。 5分獎。我整到嘢先，唔整俾佢啦。哦。講下喎，好好食。太好，10分滿分，你俾幾多分？我會俾11分。OK，可以。OK，有空間。18歲生日快樂。你俾幾多分？15分。OK。有心啊嘛。大隊長。我想問下佢塊餅係咩嚟㗎？真心嘅10分滿分俾幾多分？真心麻麻地，麻麻地唔好食，係100分滿分。因為我哋又佢係好食嘅，真係好食。我俾99.5。恭喜你，因為真心真真可以，我發誓。可以，好。哇！真心送難秒挑戰，要清，冇人食呢啲咁嘅嘢。你試下理翻 live 嗰啲人咯，你試下翻入個鏡頭。呢個有啲核突，但係真係好好食喎。我係近期食過最好食嘅蛋糕。真係。真係喎，因為我近期冇。因為近期冇食蛋糕。1個鐘。幾個鐘啊？你2個。呢度。我哋對呢個 live 嘅係用呢個蛋糕嚟收尾。好啦。我哋最主要都係相同，咁多位即將要考 DSE 嘅，咁多位講一聲加油！加油！記住呢個成績定義唔到你㗎。我哋每人一個 goodbye pose 啊，逐個嚟 goodbye pose 就啱啱好啦，得翻1分鐘 countdown。Bosco goodbye pose。加油！好，張少偉 goodbye pose。最尾，你慢慢。會啊！好嚟啦，倒數45秒。食太多甜嘢，飲啖水。點解你飲人哋嘅水？嘔㗎。考試界又冇俾個成績定義你，你定義你自己。33秒，33秒。一定支持到你哋最後考個 DSE 簡簡單單，你哋一定得嘅。好，22秒，快啲，快啲。1A。我唔記得抹到添。考試加油！祝你哋加油！生活愉快。9秒，9秒。你哋一定會同我一樣考得好好嘅。Spotlight FIFA，我哋一齊5星星。2-1。